線列車前往兆康。This is Route 505 to 兆康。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唔係六尺係得3件網到啫嘛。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有氣喎，我就有氣。check 清楚啲啊，反正你又唔使俾錢。check 清楚好啲，反正你係唔使俾錢。今個月其實咪多咯，有其實我需要我蛋餃啊，因為好多外勞，佢話喺虹橋買個單位當宿舍佢哋住，然之後就落嚟先合嘅。你包食包住，包食包住，包住包水，我啱先扣住3個。下一站係麒麟。Next stop is Keelung。又話今年經濟唔好啊，而家都預咗嘅，但有錢咪投呢個錢，最有錢啊嘛，最有錢都玩嘅可能超經濟。佢話係香港正，街上同啦，你係細咁都多嘢做，應該係話太多嘢，仲低但係多嘢就嘢咯。唔係佢個咩？酒店係人工好多，但係人工低，但係多嘢做。咁就正常性嘅俾政府都有做。佢最多問嘅你錢嘅。本班為505線列車前往兆康。This is Route 505 to 兆康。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下一站兆康，乘客可以轉乘屯馬線。Next stop 兆康 ，interchange stop for the Chinma line。兆康，呢個係路線505嘅尾站，多謝乘搭輕鐵。兆康 ，enter route 505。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light rail。請所有乘客落車。Please exit from the train。唔知紅橋嗰個係點？佢話每間鋪擺住一個小食，仲有啲落緊嚟。你食得好？搞咗兩家啦，搞咗幾日啊？幾日都係食多幾個都係做呢個。我哋講咁靚，真係俾你請到。我一間我隔離鋪有一間。我仲去打翻俾你打電話俾你得㗎，即係唔可以喺電腦度知道。呢個都冇時刻唔知。你發過去即係直接打去電話。佢哋話3嚿啱我哋，係啦，全部都 hea 住嗰度，我係真係好多唔好啦。